呢題咧咁係matrix 嚟嘅，咁係嗰啲diagonalization啊，即係呢類咁樣嘅題型啦，係啊。咁先睇個 A 題先 ，A 題咧就 define TRM 就係呢個加呢個，咁即係加對角啦，係啊。咁就要 prove 呢個，咁佢上面俾咗啲咩咧？就話 MP 對 PD，咁 P 咧係一個 non-zero 2x2 matrix 啦，咁就俾一堆嘢我哋，係啦。咁證明咗 A1先，咁就有理冇理，係啦。咁 TR 嘅 M， 或者我哋揾咗 MN 先啦 ，MN 咧就係 A1、A2、A3、A4 乘翻我哋嘅 B1、B2、B3 同 B4 嘅。咁呢度乘埋就照舊寫翻佢出嚟啦。咁然之後揾埋我哋嘅 MN 啦。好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嘅 TR 嘅 MN 係等於加對角就係 A1、B1。咁 A2咧，佢就叫我哋去 express 呢個同埋呢個 in terms of 呢個，即係佢係想 express 呢兩個 in terms of M 同埋 N 裏面啲嘢啦。咁 OK，咁呢個應該點樣做咧？即係咁 lambda 1同 lambda 2喺呢度出嚟㗎啦。咁而且佢俾咗條式我哋，咁即係話其實咧呢題做嘅時候咧要用到呢條咯，係。咁應該要點做咧？佢俾話 MP 對 PD，跟住呢度應該好似係睇下先啊，應該係唔使 B 日嘅。係唔使 BI 嘅，咁 MP 對 PD 啦，咁然之後我哋 prove 咗第一個先，第一個咧其實我哋可以咁寫嘅 ，lambda 1加 lambda 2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寫做 TR 嘅 D 嘅，係啦，係咪先？呢個即 TR 就係一個 matrix 加對個 element 啊嘛，但係佢 define 出嚟㗎嘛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可以利用住呢個同埋呢個去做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哋係要 express TR 嘅 D in terms of 呢個 M 嘅 element 啦，係啦。咁點樣做咧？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個 P 搬過去先，咁就乘翻 inverse 俾佢啦。咁所以 M 咧就係 PD P inverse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直接 TR 咗佢啦。點解會咁咧？因為咧，我哋想揾 TR 嘅 D 啊嘛。咁呢度咧又有 D 嘅，所以我會兩邊 TR 咗佢，兩邊 TR 咗佢先。咁你就會問我點解我唔一開始咁樣做咧？因為如果你今日真係咁樣兩邊 TR 咧，你其實係揾唔到啲咩。但係點解咁樣 TR 可以揾到嘢？因為咧，我哋 TR 嘅 M 其實可以其實呢嚿嘢咧，我哋可以睇佢係一嚿 matrix 乘翻另一嚿 matrix 嘅。然之後咧呢度咧，我哋上面 prove 過咧就係話，如果你 MN 呢度調轉咗咧，你個 TR 係唔會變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度咧可以寫做 TR 嘅 DP inverse 乘翻個 P。咁你可以發現咧，如果你真係咁做咧，你就會揾到 TR D 乘翻個 I 嘅。咁當然呢個係即係 TR 嘅 D 啦。咁所以咧 lambda 1加 lambda 2咧，就係 TR 嘅 M 即係 A1 加 A4 啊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仲叫我哋去揾乘埋一齊嘅。咁乘埋一齊，咁其實都好簡單啫。又唔係好簡單，即係呢個更簡單啲嘅。呢個咧就難少少去諗出嚟啦。係咁點樣做咧？我哋咧其實 lambda 1、lambda 2咧可以視為 determinant of D 嘅。咁即係我哋要揾 determinant of D in terms of 呢個 M 啦。好，咁我哋考慮翻呢個嘢。咁如果我哋真係兩邊 determinant 咗佢咧，你可以發現咧，因為有個 property 嘅就係如果你三個 matrix 嘅 determinant 咧，你可以咧分咗佢出嚟嘅，而且咧有咩用咧咁樣？你呢嚿咧其實可以掹個負一出嚟嘅，所以會變咗 P 嘅負一次方 determinant of P 嘅負一次方。咁呢嚿咧就會變咗 P D 嘅 determinant， 跟住乘翻1 over P， 咁呢個會弱咗嘅。所以咧 lambda 1、lambda 2就即係 M 嘅 determinant 啦。咁即係其實就係 A1、A4 減 A2、A3咯。呢個就係我哋嘅。好，跟住到我哋嘅 B 題啦。B 題咧佢就叻咗 A 係咁啦，個 B 係咁啦 ，C 係咁樣啦。佢就俾我哋話 P 同 C 黐埋一齊就會變咗做 P。咁呢個 P 咧同上個 P 咧係一樣嘅。咁然之後咧話 D 咧就咁樣，不過咧佢就俾咗個 lambda 1，我哋就叫我哋揾個 lambda 2。OK， 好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上面就 prove 咗呢兩個 identity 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需要去辨別嘅咧就係個 M 到底係幾多？係啦，因為我哋今日咧就揾 lambda 2就需要呢兩條公式其中一條，係啦，係。咁咧其實咧我哋可以發現個 A 咧其實就係 M 嚟嘅，所以我哋就可以話，所以 A 等於 M 等於我哋嘅32-49啦。係，因為其實你好多題目都係你 A 俾咗啲 formula 我哋，即係俾咗啲證明我哋，或者係叫我哋證明啲嘢啦。咁其實咧係可以塞翻落個 B 度嘅。咁我哋對翻個位啦 ，P 就係呢個 P 啦，
D 咧就係對翻呢個 D 啦。咁爭在咧，其實就你 A 就係個 M。所以咧，你7加 lambda 2其實係等於TR 啊嘛，即係 TR 嘅 A 係等於3加9係12嚟嘅。咁所以我哋揾到 lambda 2其實係5嚟嘅。咁 B 2啦，就 hence 就叫我哋揾 TR A 嘅4次方係啦。咁佢話 hence 咧，你就冇得自成4次方去揾出嚟嘅，係啦，你一定要用翻呢度嘅嘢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咧點做咧？咁呢個時候TR 嘅我哋 TR 嘅 A 咧已經知道點樣揾噶，即係類似係咁樣揾啦。咁但係如果佢4次方嘅話，應該點算咧？咁其實咧個秘密咧就收埋咗喺呢個位嘅，係我哋都係要考慮翻呢條公式嘅。即係畢竟相似嘅嘢、相似嘅題目上相似嘅做法做啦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就會寫咗 A 嘅。所以 A 咧就係 PDP inverse。仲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當我哋即係佢自成4次嘅時候咧？咁我哋可以發現咧，其實你個 P 同埋 P inverse 嘅次方係唔會變嘅。你係得 D 會4次方咗嘅啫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你咁樣乘啦，你呢個弱咗變 I， 呢個弱咗變 I， 呢個弱咗變 I， 咁你剩翻嘅就係呢度有4嚿自己乘埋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咧做到呢度咁有咩用咧？揾 TR 嘅4次方，咁你去到呢位咁直接兩邊 TR 咗佢啦。好，咁呢個位咧又係用翻 A2 proof 嘅時候嗰個做法啦，將佢調翻轉啦。係啦，你就會發現呢個係 TR D 嘅4次啦。咁其實就係 lambda 1，唔係，應該係7嘅4次加5嘅4次嘅。咁撳一撳機咧，咁就會得到係3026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答案啦。